好，大家好，大家早晨啊，又嚟到咧，我哋每周規劃。我咧係你哋今個星期嘅主持人，我叫 Heidi 啦。我哋日間嘅工作咧就係做理財策劃嘅。咁我而家喺Amway 呢個平台咧，我嘅title 係一個 DD，係啦。咁今日好開心咧，就揾到我哋 EAP 嘅電兔係租姐同埋佢嘅團隊咧嚟同我哋接受訪問喎。咁咧租姐嘅訪問，我諗大家都聽過好多噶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想揾埋佢嘅團隊一齊，咁就了解下佢一條團隊嘅規劃係點樣做嘅。咁佢身邊兩位伙伴咧，可能有啲人都未係好認識喎，我都比較少見佢哋啊。咁所以咧，我就想你哋三位咧，不如都介紹一下，簡單一句啦，介紹自己嘅姓名、職業同埋你哋嘅即係點解會入 Amway 啦，好唔好啊？我先係嘛？好好啊，啊。租姐你先啦，不如就我係一個我日間工作係一個工程師。我接觸 Amway 係因為我幼稚園嘅大仔嘅幼稚園同學個家長咧，然後介紹我嘅。咁我有陣時因為咧 cancer 好翻啦，咁然後咧就佢同我講完 Amway 之後，我就覺得都係一個發展嘅途徑。咁然後咧就好深入咁樣去了解呢件事之後，發現原來好多價值都我好想要，咁所以好積極地發展。今日咧我嘅喺 Amway 嘅編咧就係、創業者翡翠創業者白金。好。咁隔離嗰位咧，Hello，我係 Simon，咁我都係做工程嘅，係阿租姐嘅同事嚟嘅。咁我點解會接觸 Amway 咧？其實我開頭係市儈啲，咁啊純粹係想揾錢，咁啊睇下揾到個被動收入啦，咁咪都可以幫補第時退休之後嗰個穩定嗰個生活啊，所有嘢啦。咁但係接觸落咧，就發現咗 Amway 入邊有好多啲好好嘅嘢，而啲產品啊嗰啲亦都好有信心咯，又可以幫到人，又幫到自己。嗯，非常好。喂跟住，hello，係啦，係啊，到你跟住啦。到我啦，係啦，我就係、我就係 Jenny，係啦，我都係姓鄺嘅，咁我就係阿 Jo 個家姐嚟嘅，咁我日間工作咧就係喺 NGO 做一位行政助理，係啦，咁點解會加入 Amway 咧？咁其實真係因為我妹妹嘅一個好真實嘅一個經歷啦，咁就我見到佢即係由唔舒服到跟住接觸安理，接觸紐崔萊。咁繼而咧，而家就係你見到佢個樣係越嚟越健康啦，越嚟越 bright 啦。咁我亦都好開心可以即係認識到呢個平台，從而我都想認識到健康，從而帶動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嗯，非常之好喎。咁好啦，我哋咧又不如問下租姐而家咧你就完成咗創業者白金啦。你而家咧嘅架構係點嘅？即係除咗阿 Simon 同埋 Jenny 之外，我都知你應該仲有其他嘅線頭已經出現咗啦。係啊，我而家係即係六組線都出現咗㗎啦。咁第一組線就係阿 Carrie 啦，大家都好識佢，都識得佢啦。佢今日唔得閒啫。咁佢已經係白金啦。咁佢下邊有銅章啦，亦都有大初階啦。咁而家喺度發展緊啦。咁第二組線咧就係阿 Connie，咁就係一個退休嘅媽媽啦。咁我哋就係工程上邊認識嘅。咁今日佢其實佢又係唔得閒咁啊，咁所以嚟唔到嘅。咁第三組線就係阿 Simon 啦。咁阿 Simon 係啦，阿 Simon 就係同事啦。咁而家喺度積極發展啦。咁 Simon 都好快啊，入咗嚟2個零月度啦。咁佢已經有4個幾 ABO 啦。咁係啦。咁第四組線咧就係Kelvin，我嘅大學同學。咁佢都好積極地發展，而家去啱啱開始起步啦。咁佢都好認真去學習咯。咁第五組線就係其實家姐嗰邊咧就係其實我媽媽嗰組線下邊嘅。咁第五組啦。咁仲有第六組線咧，其實係度醖釀緊嘅。咁第六組線就包括即係有一紮人，其實大家都喺度大家觀察啊，或者係想去開始發展起步咁。有雲石阿鄭生啦，阿 Sam 啦。咁佢就雲石廠嘅老闆嚟嘅。咁仲有我啲同事啦。佢哋又係 PM 嚟㗎啦。咁幾組其實有啲舊同事啦。咁樣咁大家都係觀察中，都係第六組線就係應該係阿鄭生咯，即係阿雲石廠嘅老闆咁樣。嗯，好好喎，六組線呢個已經係鑽石架構嚟噶咯喎。恭喜哦。你啊，租姐！
係啦，大家努力。同埋我聽到咧，其實頭先租姐佢講咧，有好多都係佢本身身邊嘅 network。咁我相信即係租姐本身一定係份人就好可靠啦，所以揾到好多佢身邊嘅伙伴就加入啦。咁我又想問下阿 Simon 同埋 Jenny，或者係 Simon 先啦。其實咧，你嗯。哋兩個啱啱起步都好新喎，你哋有冇面對啲咩預期之外嘅挑戰啊？即係你本身加入嘅時候，頭先都係話啊，我都想帶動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咁其實咧都想喺呢度發展。咁但係我哋初初諗咧就諗到，哇好美好啊！做好嘅話，咁但係一定會有少少挑戰遇到嘅。我想問下你哋兩個遇到啲咩挑戰啊？Simon，不如你講先。我講先啦。咁其實喺做邀約嘅時候，其實都本身預咗，唔一定個個你即係邀約做親，佢一定會嚟啊應承嘅。咁有時就係表面開頭就可能好客氣啦，即係讓好做好有興趣咁樣，但係跟住再跟進嘅時候，跟住突然之間就變得成日都好忙，一揾親佢就好忙咁樣啊。咁但係呢啲要面對克服咯。嗯，係啊，特別係本身都未必係做開前線嘅工作，係咪啊？忽然係啊。之間要面對拒絕。咁阿 Jenny 咧，你又面對緊一啲咩嘅挑戰啊？本身其實冇諗過。嘅挑戰咧，就係同阿 Simon 同埋或者一般嘅初初發展者嘅朋友，其實都係大同小異，都係即係平時都唔會邀請去做一啲邀約啦，又或者啊想分享啦咁，只不過係即係以前嘅分享，只不過係啊我有啲好嘢啊，我就咁介紹俾你，即係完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今次呢一個即係認識安利咧，就認識柳崔來咧，其實就係想分享一樣真係自己身邊覺得好嘅嘢。咁但係人哋就覺得啊你即係好似啊你都係賺錢嘅啫咁樣啊你先 refer 啲好嘢俾我啫。其實根本就唔係咯。咁遇到嘅困難就係、有好多人都係一啲比較以前舊年代嘅一啲思想啊。咁嗯都係一啲潛移默化嘅思想，我哋就要去即係去叫做 clarify 咯，我哋要去話俾佢聽，其實唔係㗎啦，而家已經即係變咗好多咁。咁遇到嘅困難就誒、都係嗰啲即係都係推下啊咁樣咯。咁但係我身邊啲朋友都好好嘅，咁佢哋都願意去聽嘅。咁我就會慢啲咯，我就會慢慢咁樣去，即係同佢一齊分享產品啊，同埋繼而就邀約佢哋咁樣。嗯，呢個咧聽落都係其實係普遍大眾初初發展 Amway 嘅時候咧嘅人會遇到嘅挑戰嚟嘅。咁阿 Jo 姐，我想問下你啦，因為其實你都已經我喺呢度一段時間啦，咁你嘅心臟一定好強大。咁但係我係新帶翻嚟咧，我哋叫呢啲 BB 啊，咁你點樣去協助佢哋面對呢一啲嘅挑戰咧？啊！大家都經歷過 BB 嗰段時間嘅，我將個 BB 嘅經驗咧，然後當其時我點樣去突破啊，或者係咁，所以其實有一個同理心啦。首先我要明白佢啦，咁大家咁 BB 其實我採取嘅策略咧就係陪伴。同嗯細路仔一樣嘅啫，陪伴。咁用最短嘅，即係如果當佢哋有問題嘅時候，我用最短嘅時間，然後揾到資源，然後去協助佢。佢要有問題嘅時候，我亦都好積極咁樣去幫佢去解決咯。咁喺佢哋然後其實因為每個人咧嘅發展咧，佢哋嘅時間或者佢哋嘅心路歷程，佢哋嘅背景都唔同啊。咁可能有一啲人咧就好 ready 㗎啦。咁佢好似阿 Simon 咁樣，其實佢已經好有概念㗎啦。咁但係有其他有啲伙伴咧，可能佢自己嘅心理阻障都比較大啊。可能話要做營銷啊，或者係要突破第一步咧，要同人哋肯開口講。咁你就喺針對佢嗰方面，即係佢要突破點，要同佢一齊經歷呢件事咯。咁其實係佢要經歷呢件事嘅時候，佢會有一啲唔開心嘅。會有一啲會好大嘅挫敗感，你翻嚟咧要安撫佢，要同佢要同佢同步啊，要同佢同頻啊，即係你要感受到佢嗰種難處，然後繼而其實老實講啊，我哋都冇乜方法㗎啦。
來來去去咧，其實真係話俾佢聽，下一次繼續努力咯。每一次都係一個經歷嚟嘅。當你經歷夠多嘅時候，你就會可以其實你諗到一個點樣去突破你自己。因為佢哋去面對朋友嘅時候，我都唔在場噶嘛。咁唯有就係等佢個心臟又強大啲啦。咁我真係好想好似徐醫生咁樣啊！我其實成日徐醫生都話咧。佢好想將佢自己嘅經歷咧，然後好似記憶麵包咁樣啊，叮當嘅記憶麵包咧，然後印晒落嚟，你哋食晒佢咁樣。咁但係咁唔得啊嘛，唔得，我又去點樣？我又自己去諗方法，點樣可以令到我自己經歷過嘅嘢，或者我見到嘅嘢，然後用我嘅自身經歷，然後話翻俾佢聽咯。咁呢個係我嘅挑戰嚟嘅。好。係啊，我相信呢個都係所有大團隊嘅領袖咧嘅一個學習嚟嘅。咁我咧，因為之前都有訪問過 Jo 姐啦，哇！我覺得 Jo 姐咧，佢之前其實都有講同理心，但係而家咧，當你嘅團隊大咗嘅時候咧，我直情隔住個 mon 我都感受到咧，你嘅同理心嘅能力又再強咗啊！即係嗰個功力啊，嗰個 level 又再升 level 咗。咁所以就好戥你嘅伙伴開心啊，因為你哋有一個好好嘅領袖，真係好為你哋去着想。咁同埋係頭先都喺度講啦，其實講嚟講去做領袖嘅都係得三足屁，都係同理心，點樣係去用時間去關懷同埋陪伴，咁而去令到各位成長啦。咁嗱，除咗一啲新嘅 baby 之外咧，頭先我哋都有提及到 Carrie 嗰條線，其實 Carrie 而家都已經係一個銀章，同埋佢已經出咗啲新代咯喎。咁好啦，我相信 Carrie 咧已經冇咁玻璃心啦。咁你點樣培育佢成為一個領袖咧？嗱，大家都認識阿 Carrie 啦，咁Carrie 其實佢有基本嘅能力㗎啦，咁佢要令到佢成為一個領袖，就係佢要自己建立團隊，而佢有一個領袖嘅能力去慢慢培育啊。咁可能你啱啱初階，即係一開始嘅階段，可能由你做銀章，直至到 even 做到 FP，做到創業者牌，咁其實只係一個營銷啫嘛。咁可能你下邊冇腳都仲得，都會做得到。但係我哋唔想佢咁樣停噶嘛，咁一定要佢，我頭先講我嘅同理心，就要令到 Carrie 自己都要有一個同理心，同埋要睇到別人嘅需要咯。咁我其實要做啲咩咧？我就係示範咯。嗯。我今日點樣對 Carrie，我即係我點樣對 Carrie 或者 Carrie 嘅心代，咁佢會睇到噶嘛？咁嗱，有時仲有啲嘢就好多謝大家旁線咧 EAP 嘅所有伙伴啦，又多謝徐醫生同埋阿科華啦。咁大家咧嘅熱切嘅關愛咧，然後咧折射式兜個大圈咧，然後話翻俾阿 Carrie 聽。就覺得阿 Jo 姐好好啊，Jo 姐咧肯好為團隊付出啊，好幫到其他伙伴啊，咁呢啲咧其實係植入咗佢哋嘅心入邊嘅，即係其實我就係 ready 隨時都喺度，只係你用唔用嘅啫。咁我都好希望佢自己做得到，好似咁嘅能力啦。咁其實我哋講緊老鷹四大條件，慾望、付出、改變、配合。咁一路都係講緊呢件事，點樣去提升你自己有個必做不可嘅慾望，咁你點樣去付出喺呢件事情付出，同埋你要有一個蛻變咯。你真係要你以前可能做銀章嘅時候，或者係你以前嘅光景，或者你喺正職上邊要有一個大嘅蛻變，然後去迎合呢一個 Amway 生意，咁同埋就係咁簡單咯。咁就阿 Carrie 都努力中嘅。嗯，係啊，我都感受到，同埋佢已經出咗咁多，即係佢嘅架構咧，聽落其實都好穩健喎。咁頭先我都聽到 Jo 姐講，哇，真係其實你話大家兜咁大個圈嚟去幫你手建立呢個形象，其實咁，但係首先咧，都真係要 Jo 姐本身真係好付出咧，大家先至會講得出呢一句説話。即係而 Jo 姐嗰個付出，無論喺 WhatsApp 上面啦，喺個真人上面啦，又或者喺大團隊上面咧，其實我哋個個都真係見到佢係好為團隊付出，所以大家都係只不過講翻句真話。咁同埋都唔單止係淨係你做咗團隊嘅榜樣，我相信你都係即係唔係淨係你自己團隊啊，而係喺大團隊度你亦都成為咗好多個人嘅榜樣咯。所以就好多謝你啊，Jo 姐。咁而家咧又有6條線啦，頭先我哋講到，哇真係好好啊！我直情好戥你開心啊，已經不知不覺間我哋已經開始呢個鑽石架構嘅形成啦。咁6條線真係人數多咗好多噶咯喎。咁再比起之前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會點樣去
即係因為個人數多咗好多嘅時候，其實你喺行動上面或者你喺規劃上面，你會做啲乜嘢嚟係去協助呢一班大班人嘅伙伴咁樣嘅咧？嗱，首先講時間上邊啦，咁時間上邊你要分配啊，一個禮拜得7日嘅啫嘛，每人都係得24個鐘嘅啫。咁你13/1嗰度你就要自己要規劃啦，一個禮拜入邊咧點都會同伙伴咧要有一次嘅 catch up，每人都希望有一次，不論係電話啦、WhatsApp 啦，或者見面啦，或者任何嘅經歷啦，咁一定要去了解翻對方嘅需要，呢個跟進。咁第二咧就剩翻就自己剩翻1日俾自己啦，就去做我嘅個人推薦。咁我一定會識新伙伴，我要繼續去 keep 住做我嘅個人推薦噶嘛。咁嗱就大概個時間表係咁咯，我當自己斬開幾份咁樣去做咯。咁另外一邊廂就能力要提升佢哋嘅能力啊。咁好似阿徐醫生咁啊，梗係運用系統啦，因為大家都係 BB 啊，太 BB 嘅話咧，喺系統上邊咧都未認識晒，咁就好需要佢哋鼓勵佢哋，然後要認識個系統咯。咁嗱，上 AOP 啦，上 PTC 啦，上營養班啦，呢啲緊㗎啦。咁另外再加上阿徐醫生嗰個培育 AOB 嗰個培訓又係非常之好啦。咁喺我Ride On，即係除咗佢哋上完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會開補習班㗎嘛。咁開補習班就希望佢哋過嚟，然後俾我去私人補習啦。咁我嘅私人補習咧，我都好多人好中意㗎。咁你記得要嚟啊！咁咁我嘅私人同埋咧喺技能上邊，我哋都係要培訓翻4大基本功，因為喺4大基本功講緊邀約技巧、回答異議、產品展示同埋OPP。咁呢啲能力咧都專針對佢哋要做。咁但係真係即係都係嗰句，唔好話 BB，因為太多嘢要學啊。咁就揀一啲咧，佢哋重中之重嘅嘢。假設佢哋而家係要好，佢哋係生意切入嘅，會先做生意比較多嘅。咁我哋咪着重喺呢個生意上邊咯。但係有一啲伙伴，佢哋真係好中意營養嘅，喺營養上邊咁，可能佢已經上咗1-2期嘅營養班咁。咁開始咧，其實都會教佢去點樣做營養諮詢啊，或者係點樣有啲standard 嘅配方啊，話俾佢聽啊，你對人應該要點樣去用營養切入咁即係每個人嘅需要都唔同，咁令到佢其實佢開始嘅時間最舒服嘅方法咧，就令到佢去開始咗先，就係咁咯。咁同埋YMA 啦，同埋產品感受都非常之重要。咁究竟點解你想做 Amway，或者係你又要俾一個好大嘅原因俾自己要做好呢件事？咁而家都係跟進緊嘅，即係佢哋可能兩位阿 Simon 同埋阿 Jenny 都諗緊，咁我有個非做不可嘅原因，咁嗰個原因係要令到感動到自己，咁未來嘅人，即係未來嘅路，你先覺得有價值咯。咁我又揾翻呢一個價值出嚟。嗯，我頭先咧一路租姐喺度講緊嘅時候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對眼已經望緊下邊，因為我好努力咁喺度寫緊 notes。你嗰啲錄影㗎嘛？你錄影咗㗎嘛？咁錄影咗都係噶嘛，大家真係要即係錄影咗，大家都要之後放上 Facebook 咧。其實大家都係要再睇，即係我覺得係好多 notes 寫低咗啊，而係咧即係 Jo 姐係真係逐步逐步好無私咁樣已經講咗佢一路做緊嘅嘢落嚟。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每一個領袖咧都係一個好好。即係我又講翻啊，點解我今日會諗住係揾 Jo 姐同埋佢嘅伙伴一齊嚟咧？因為我覺得咧 Jo 姐做得咁快係一定有原因，咁所以今日呢個組合咧係可以令到一啲已經係積極發展嘅領袖，大家都想轉變，大家都希望想個速度快啲，咁我哋就可以參考下其實 Jo 姐佢做緊啲乜嘢，而大家可能係有嘢未做足，咁我哋可以跟住去做啊嘛，咁所以呢個 note 係非常之好，同埋呢個錄影係非常之好，咁我覺得嗱，就算 Simon 同埋阿 Jenny 都好啊，你哋第日可以睇翻呢段錄影，好多 note 可以學噶，咁我又問下 Jo 姐啦，即係頭先講咗啊，你一路都做咗好多嘢咯喎，你加入咗 Amway 一段時間。你覺得自己咧喺呢段時間咧最大嘅改變係啲乜嘢？最大嘅改變，個樣唔同咗咯。咦，個樣有啲咩唔同咗啊？因為係靚咗，食得多 n 出嚟係咪啊？係啊，都係啊，真係人就精神咗啦。咁但係最大嘅改變其實個人係柔軟咗嘅。
嗯。咁我諗大家都會感受到，因為都有唔同嘅聲音翻嚟咧，就係、當人哋啱啱嚟嗰陣時，個氣場都係好大啦。咁而家今日見到其實個人無論外表咧、裏邊咧，其實都係柔軟咗。咁其實呢個柔軟咧，亦都唔單止喺生意上邊幫到我自己啦，咁吸引到幾位嘅大家一齊嘅合作伙伴啊，大家先可以一齊做好呢個生意。咁但係同埋因為呢一個嘅親和力提升咧，其實喺我公司嘅層面啦，或者喺朋友其他嘅圈子入邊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改變嚟嘅嚇。咁我覺得最重要係呢樣嘢咯。嗯，係啊，即係咧，其實喺 Amway 做得耐咧，我都覺得呢一個係普遍大家嘅得着，都係個親和力係提升，因為我哋係做人嘅生意，咁所以唔覺意咧，自己個親和力提升咗咧，即係啲朋友都會多咗，即係自己個人都會開心咗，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其實 Amway 啲領袖咧，個樣都好和藹可親，即係面目可憎嗰啲咧，其實做唔到 Amway，又或者係慢慢都會變翻做和藹可親嘅樣。咁好啦，我哋咧就咁，我哋規劃嚟噶嘛，咁又講下 Jo 姐而家嘅規劃啦。你有冇啲咩短期嘅目標同埋啲咩長線嘅目標啊？咁而家因為呢段片咧，我相信好多你嘅伙伴都會睇嘅，咁就可以係一個宣告，揾你嘅伙伴一齊支持你去完成呢個目標啦。好啊，咁我今年嘅目標長遠嘅目標咧，一定係 A70做鑽石嘅，然後去到咁仲有3年嘅時間。咁今一年嘅短期目標咧就係翡翠，咁要出到我要出到3條線成為白金，然後又一齊去到福岡嘅。咁就好啦。咁再短期啲嘅目標咧，我就係每個月都要 Q 一條線。咁所以其實而家而家係 BB 啦，咁同埋去到3月嘅時候咧，一定要轉入直路㗎啦。咁要究竟嗰一刻究竟幾多條線可以 Q 得到一路 Q 落去咧？咁就靠我而家呢一刻究竟我做到幾多功夫咯？嗯，好，咁我哋又要訪問下你身邊2位伙伴啦。好啦，Simon 同埋阿 Jenny，咁你聽到，哇，你哋嘅領袖佢有呢個目標喎，咁又想問下你哋自己有冇定啲咩短期同埋長期嘅目標嚟去同佢一齊去拼搏佢呢個目標咧？咁阿 Simon，不如你講先咯嗱，因為我其實都起步唔係好耐啦，咁我暫時嘅目標都係盡量揾 ABO，咁我希望睇喺今年內咧揾夠20個，喎。目嗯標揾夠20個 ABO，咁暫時嗯而家係得4個啦，就10幾個，所以我要繼續去邀約，繼續去做好呢樣嘢。呢個係暫時嘅短期目標啦。咁另外一個目標就盡快 Q 啦。啊，嗯。誒，橫掂都係啦。嗱，我哋咧而家我就幫下捽姐，或者 Jo 姐咧就捽下人先。我哋盡快 Q 咧都要有一個時限嘅，不如咧而家就俾你定一個時限，會定幾時 Q 咧？目標都係要定下嘅。幾時 Q 啊？嗯，哇！呢個目標我真係要計下數先，知道幾時 Q 得到。定咗就可以而做家仲不斷喺到噶啦。度建立緊自己嘅信心啦，因為其實好多嘢都自己覺得自己做好不足嘅，咁有好多嘢都要學緊嘅，所以成日都要上堂啦，要學好多嘢因嗯為你除咗邀約，即係不斷邀完啲人翻嚟之後，你點樣去跟進啊？所有好多嘢先至有得 Q 噶嘛，你唔係邀完之後跟住就可以自動 Q 噶嘛，嗯，所以好。呢個係要不斷學習咯。冇問題，嗱呢個咧可以之後咧，我都係可以留翻俾阿 Jo 姐同你去做規劃嘅。不過咧，我就想帶一個信息俾你。之前咧，我哋咧你阿煲你應該知道啦，ACT 大領袖，咁佢咧就講過有一個咧，就係90日內咧係真係好容易，唔係真係唔可以話好容易，但係90日內 Q 咧係一個非常之 achievable 嘅目標嚟嘅。咁你可以循住呢個方向咧就考慮下喎。咁好啦，咁阿 Jenny，你有啲咩短期同埋長期嘅目標咧？嗱，兩姊妹喎，係咪要落力少少支持下？支持就一定㗎啦，係啦，即係身體力行啦。咁即係妹妹叫到我所有嘢咧，其實我都90%已經即係一定 say yes 嘅，係啦。咁短期嘅目標係乜嘢啊？短期嘅目標，因為本身自己工作都真係好忙，咁所以短期嘅目標就有啲偏嘅轉變啦，係啦，即係咁啦。咁長遠嘅目標我就希望都可以熟翻自己先，係啦，即係唔好話，即係唔好講某一個好具體嘅偏住先。咁暫時都係呢一個目標，朝住呢個方向進發咯。係啊，我都好啊，係，我都一路跟住我妹妹，係啦，我一路都會喺佢身上學習。
係咯，記希望可以住你有做得更好。呢個夢，係啦。頭先我都想講，嗱，頭先我哋都喺度講啦，其實有一啲咩短期、長期目標，其實都有一樣夢想。我哋講做 Amway 最主要咧就係講夢想。咁兩位其實喺終極，你想得到喺 Amway 嘅實現你一個咩夢想咧？不如你兩位又講下好唔好啊嗯。？Simon 你又講先啦。咁由我講先啦，係啊。咁嗯其實我嘅終極目標，等於我之前講點解 Amway 我會做呢樣嘢，有啲類同嘅就係、我想能夠終極能夠做到一個滾存自動，有一個被動式收入喺度，同埋可以傳承到俾子女咯。因為其實等我第時有咩，咁佢哋都有保障啊嘛。嗯，非常好。咁我就係同阿 Simon 其實都有啲相似啦。咁首先就係要好似我妹妹咁樣啦，好想贖翻自己啦，嗯係想贖翻自己啦。咁同埋即係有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啦，同埋都好似 Simon 頭先咁講啦，即係可以傳承咯。係啊，希望可以做到咯。係啊，嗯，好啊，你係一定記住。得嘅。記住呢個夢想咧，其實係一定係可以做到嘅。咁我都會有少少建議啦。咁就係之後咧，我哋可以定翻一啲量化少少嗱，例如短期內轉篇咧，其實做一個初階都係一個轉篇嚟嘅喎。咁所以就可以朝住呢個方向去啦。同埋咧，緊記住咧，你哋個夢想係喺呢度係會實現嘅。咁啊，當然唔少得要問下租姐啦。租姐雖然話 A70咧就係做到鑽石去旅行，咁但係最終極嘅夢想你希望喺 Amway 度係做到啲乜嘢咧？係希望做到啲乜嘢啊？其實嗯。要帶更加多嘅人藉住，其實我成日都話咧，Amway 其實係一個平台，一個工具嚟嘅啫。最終咧，究竟好多人都係藉住呢個工具、呢個平台咧，去揾翻佢自己嘅人生嘅價值。咁我其實我好簡單，我成日都話我嘅 slogan 咧就係生命好短啊，世界好大，我真係好想去睇下。咁會唔會有更加多嘅伙伴可以同我一齊去睇下咧？咁同埋佢哋自己未來嘅人生，可能每一個人嘅真係背景啊，或者佢哋需要都唔同。咁藉住呢一個我成功一個例子啦，我可以複製俾佢哋。咁繼而咧，佢可以喺呢一個平台入邊揾翻佢自己想要嘅價值。咁俾佢一個健康嘅希望啊，生命嘅希望啊，或者未來會進步嘅希望，我覺得都唔錯。嗯，係啊，通常咧啲領袖做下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咦，自己個夢想咧變大咗，變大咗係咩意思咧？就係、除咗自己嘅夢想之外咧，原來仲包含咗有好多人喺入邊，咁所以我就即係都好希望租姐咧係可以令到更加多人去受惠呢一件事。咁好啦，我哋咧今日嘅時間咧去到尾聲嘅時候咧，我就想你哋三位咧都不如每人講一句嘢。嗱，你哋可以諗下係講俾你哋嘅伙伴聽啦。又或者咧，其實係俾 EAP 咁多位啱啱發展嘅伙伴，因為阿 Simon 同埋 Jenny 都係啱啱發展啊嘛。咁不如咧，就以一個係同路人嘅身份，你會想俾一句咩嘅説話俾我哋而家奮鬥緊嘅伙伴咧？咁 Simon 你講先啦。嗯，嗱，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做而家 Amway 呢個生意，其實唔係個人有幾叻，而係好感恩有個好好嘅團隊，所以有租姐啦、徐醫生啦，有成咁多伙伴喺度。其實喺咁多伙伴嘅同心之下咧，其實人人都可以完成人人都可以成功。嗯，非常好。Jenny 咧？我覺得呢盤生意從來都冇捷徑，係啦，只會一定可以 achieve 到㗎啦。咁就係咯，一定可以做到，只不過係即係時間啦，係咯，大家加油咯！非常好啊，好欣賞你哋兩個咧嗰個好積極嘅態度。咁阿 Jo 姐亦都係俾一個 airtime 你，你可以咧同你嘅伙伴去講一段小嘅説話，亦都話同時間咧都係俾我哋有 EAP 好多唔同嘅領袖咧，俾佢鼓勵嘅説話，好嘛？嗱 A70咧，我好坦白咁樣講，嗱徐師生咧就一定係3鑽石㗎啦。咁所以佢今年有目標，我哋咧真係乘風而行，make it happen。如果你錯過咗呢一班車，其實下一個10年你有冇諗過自己會喺邊啊？咁但係如果你今日喺呢3年或者呢3年入邊，無論你去到乜嘢篇，肯定係一定會係好嘅。一定係喺你未來人生入邊咧有一個進步喺度，咁所以其實如果藉住呢一個契機，然後一班人一齊走落去，咁你嘅槓桿咗你嘅時間啦、能力啦，同埋你嘅資源上面全部都係槓桿咗，去將佢最大化，
產生你最想要嘅價值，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嘅事。如果唔係而家，你仲要等幾時？單打獨鬥嘅日子咧，以前返工或者你自己做生意已經夠啦。今日咧就要由今日就跟住一齊 EAP，跟住成個 Amway 香港一齊行落去咯。因為實在太大量嘅資源啦，點解唔用好佢咧？咁所以如果你話今日辛苦即已經好忙，我覺得將來你會更加忙。如果唔係今日去解決你未來嘅時間，咁有一啲時間其實我都係碎片時間去學習啫嘛。咁我都做得到，大家都一定得。嗯，好啊，多謝 Jo 姐你嘅鼓勵，隔住個 mon 我都 feel 到你嗰個身心一致同埋你嗰個力量係好強啊！咁再一次啦，其實就好多謝 Jo 姐嘅團隊啦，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亦都咧係好 Jo 姐好多謝 Jo 姐一直即係成個訪問我都覺得係乾貨滿滿，即係有唔同嘅策略，大家係可以參考，大家可以學習，咁亦都好值得大家咧係將呢一段片咧 save 咗佢，一聽再聽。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啦，thank you，多謝。好，咁我咧就停咗個 video 先，要點樣停咗個 recording 咧？咁我哋走啦，唔知點樣停啊？我哋走咯。好啊，thank 我哋走啦，you，好啦，我會拜 cut 噶啦，拜，拜拜，唔該晒你哋啊，thank you，拜拜。拜拜。